信欣，咁我係嚟自宣道會天林堂嘅，係啦，咁我係一個信二代啦，至少咧其實就喺教會成長，喺教會長大，咁所以其實我對呢個信仰一啲都唔陌生，細細個就開始返教會啦咁樣，咁我喺教會其實都係擔任都係喺敬拜隊當中度做侍奉嘅，主要係，咁其實溫星對我嚟講係一個。我認為係喺信仰嘅路程當中係一個幾重要嘅 moment 嚟嘅，係啦。咁因為喺成個珍珠嘅過程咧，我覺得係我信主咁多年啦，20幾年人生入邊，係經歷主最深，同埋我覺得係同神嘅關係最 close 嘅時刻。因為其實我自問咧，我嘅心都係比較硬嘅，係啦，即係唔係一個咁容易受感動啦或者受觸動嘅人。所以其實我每一次去喺禱告嘅當中，我都係經歷到天父一次又一次去軟化我嘅心。我以前嘅自己咧，其實對於情感上係比較封閉，即係可能面對人啦、事啦，其實都冇乜感情嘅起伏，或者係毫無波瀾嘅都係，甚至乎係一個極端係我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冷漠嘅人。咁所以其實咧，喺以前嘅我咧，我係會覺得好少、好難有啲咩事情能夠觸動到我，同埋我對神嘅關係咧，都係比較疏離或者係有啲距離感。係咁，所以其實溫星對我嚟講咧，係一個我會形容為係一條鎖匙啦，去打開我同天父嘅關係啦。因為以前其實我都曾經築起一個好高嘅牆，係喺人啦，同埋係同天父嘅關係當中，所以以至我係唔能夠係進入一個好深同埋一個好真實嘅關係裏邊。即係喺溫星嘅 journey 入邊啦，我係好經歷到天父嘅愛咯，以至其實神一路一路每一次又一次去軟化我嘅心嘅時候，我係可以即係將我最真實嘅自己係向天父去呈現，將我嘅感受重新流露。我係覺得自己係似翻一個人咯。而家以前我係冇乜 feel，但係依家咧，我係喺好多唔同嘅敬拜啦、禱告嘅過程當中，我都係好感受到其實聖靈同我一齊，控制唔到咁樣自己其實係會喊或者係好被聖靈去觸動。咁其實喺溫星最深刻嘅經歷啦，就係我記得咧，有一個晚上就係我哋集體去領受、去繼承，即係去領受下去繼承寶新巴啲乜嘢嘅產業。咁我覺得係喺當晚咧，我都係第一次認識寶新巴啦，因為以前都唔係好認識佢啦。透過當晚嘅一啲佢嘅短片啦，去認識佢嘅背景啦，甚至乎佢一生嘅經歷啦，去認識到寶新巴原來係一個點樣嘅人。咁喺要求問嘅過程當中啦，其實我都係咯去問聖靈究竟你好想我繼承寶新巴啲乜嘢嘅產業啦咁樣。咁我喺禱告嘅過程入邊，我係第一次去聽到聖靈好清楚咁同我去講我要繼承嘅嘢。咁我係好感動嘅嗰一刻，係因為當我問聖靈你好想我繼承寶新巴啲咩產業嘅時候咧，我係聽到一個 terms 嘅，佢同我講係 fullness of faithfulness 咁樣，中文嘅意思係解全然嘅信靠。咁當初我聽到呢個 term 嘅時候，我都覺得好神奇，點解唔係 faith 啊？點解唔係 faithful 啊？或者係 faithfulness 係前面有個 fullness 呢個字咧咁樣？咁我都有翻去屋企嘅時候，都有再去默想呢個產業啦，默想呢個 term 究竟係咩意思嘅時候，其實除咗信心信靠上帝之外，最重要嘅嗰一 part 係要同神有個 commitment 咯，係一個永遠嘅承諾，永遠喺天父裏邊去 commit。咁呢份係 commitment，即係除咗係承諾之餘咧，係有個順服嘅意思咯。其實好多事情上面我要信靠神啦，我要去倚靠天父嘅時候，我同樣都要係順服天父嘅旨意，以至我喺往後嘅人生入邊，我嘅每一步都可以係好有信心嘅去踏上，讓天父去 lead 住我之後嘅路。咁所以我喺嗰一刻咧，我係好感動，係我會覺得天父係好 especially 同我講呢一個產業係我需要繼承嘅嘢咯。點解？就係因為我覺得聖靈係好 recall 我個名嘅意思，因為我個名叫信欣啦。我父母幫我起呢個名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好想我成為一個信靠上帝而歡欣嘅人，係啊，特別係中間嗰個字信呢個字，
就係我 fullness of faithfulness 呢個信靠。所以其實我喺成個繼承喺個祈禱裏邊嘅時候，我係非常之感動，同埋我係好深去感受到其實天父好想我去活出我名字嘅嗰個命定。因為其實我細個咧都經歷好多成長上面嘅傷痛啦，或者係好多家人上面嘅即嘅 loss 啊，係啊，即係我好年輕嘅時候，其實我好多屋企人啦因為病患而離開咗我，所以我對於人咧係冇乜信任嘅，以至我對天父其實嘅信任都唔係好夠啦。有時都好習慣去依賴自己啦，即係靠自己啦，唔係去真係去依靠天父。所以其實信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難嘅功課，同埋我係好難去實踐到我要全然去信靠天父。所以我一直喺我嘅20幾年嘅人生裏邊咧，我都係好 stuck 喺一個位，係我冇辦法去係咯，喺 faith in God 都冇咯，完全唔可以。咁但係喺呢個繼承個產業嘅禱告當中，我好明確知道天父我係要突破呢一個位，我係要唔再活喺嗰個恐懼啦，唔再活喺嗰個羞恥嘅裏邊，我係要再向前 step forward， 我要踏出，我要再向前，係向天父去打開我嘅心，以至我能夠一步一步係靠住神俾我嘅力量去行出真係信心，行出信心嘅每一步，甚至乎係我要活出要全然信靠天父嘅愛嘅裏邊。我認為咧呢個係我喺溫星入邊我最能夠經歷到聖靈啦，經歷到天父嘅愛啦，甚至乎都係我之後有少少唔同嘅轉變或者係突破嘅位，係啊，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啦，即係自己可以喺溫星嘅旅途入邊係有份去參與啦，同埋我都好深信呢個都係天父嘅揀選啦，同埋佢嘅安排咯。